40幾年嚟食過最撚好食嘅雞扒，冇有之一。呢啲咁嘅牛肉仔，太膠濕濕。而家去天體海灘，各位兄弟，呢幾日食呢個泰菜咧，食到你口鞋利骨啦。你咪今日換啲新嘢啊！喺呢個萬國嘅社會，我哋去食 Italian food。喺泰國呢啲地方咧，啲人咧雖然話冇還窮啊，即係錢咧就唔係話好多啦，但係咧佢哋啲人咧，唔知係咪信仰嘅關係咧，佢哋好撚有素質嘅，尤其係開車呢一 part，其他先唔覺話，好似我咁樣，佢哋都會全部等啊、讓啊咁樣嘅，條路幾撚塞都好咧，佢哋唔會捐出去啊，咁樣懟來懟去、插來插去。所以喺呢啲地方咧，開車咧就好舒服嘅，即係大家咧都會避讓啊、等啊、排隊啊，真係唔好似我哋咁樣亂插咁嚟，家咧好似有窿就吉係咪？個有窿就入，有窿就入咁樣。嗱，你話啲泰國人啊，即係你阿媽有素質㗎。呢個位係掉頭㗎嘛，係嘛？呢個係掉頭啊嘛。其實佢係可以開去前邊嗰度等，唔使喺度傻嘅。但係佢哋真係別先啊！正常嚟講係應該開去前邊，因為前邊專門有條線咧係叫做 bike， 係俾啲呢啲摩托車停嘅。咁都係你話有素質啦，定係傻啦？但係我覺得係有素質嘅 ，OK 嘅，真係幾好。但係你作為一個中國人，你係應該將部車開喺前面，然之後攝入去嘅喎。呢間嘢咧係 Italian food 之外咧，好撚多酒嘅，嗰啲葡萄酒好撚多，而且一啲都唔貴，好撚平。Okay, we would like harissa chicken. Spicy, okay? Yeah, it's fine. And margarita. Pizza margarita. Steak fries. One steak fry. Yeah. This one. Steak fry. Okay. Yeah. Yeah. 剛才坐出邊外邊好撚好。即係你知唔知點解可以要坐出嚟啊？嗱，呢度有故事喎。第一咧，出邊呢度涼爽好多啊，裏邊就雖然有冷氣，但係就冇咁通風啦。呢個第二個，出邊可以食煙。嗱，食煙唔係一個問題。呢度咧，無論泰國好、日本好咧，都有啲好奇怪嘅嘢嘅，就係喺室內咧就唔肯俾你食煙嘅喎。咁咧離開咗個鋪頭咧，咁當然有啲係揾得佢食煙嘅，大部分佢唔揾得食煙咧，咁要出去鋪頭外邊食煙。咁咧嗱，正常嚟講，室內咧係唔俾食煙嘅，已經喺呢度。呢啲係室內嚟嘅喎，即係有瓦遮頭嘅地方嚟嘅喎。咁咧，泰國佬啊，同埋日本咧，日本都係嘅。我哋去嗰啲乜撚嘢一條嗰啲咩一番通、二番通乜撚幾番通之類嗰啲咁嘅商業街咧，上面咪都係封頂嘅。咁咧，你喺餐廳入邊食飯咧，佢哋話唔肯俾你食煙嘅，你就有出門口食啦。個門口咧，佢自己係設緊咗個吸煙區喺門口食嘅。但係咧，個問題係佢外邊係嗰個咩一番通、二番通、幾番通咧，上面係有頂嘅。正常嚟講，有瓦遮頭地方係唔應該俾你食煙嘅，但係日本咧就可以嘅。泰國咧，呢度又係可以嘅，係咪？好撚奇特嘅文化，我覺得佢哋好撚矛盾嘅一種嗰啲人。你講嗱，呢啲咁嘅牛肉仔前菜啦，我嚟送酒就啱嘅。Juicy， 太膠濕濕。你喺廣州任何一間打住西人嘅餐廳嗰啲嘢咧，都係佢。Chicken steak。冧夠逼逼，呢係啲雞扒，好撚好食，好撚好食，係我人生40幾年嚟食過最撚好食嘅雞扒，冇有之一。食咗幾十年嘅老雞蟲咧，雞扒亦好食啊！皮咧一定要又乾又脆先好食啊！火候咧分階段嘅，最尾靠呢啲餘溫咧嚟搞熟佢。首先啊，雞扒咧一定要揾啲帶皮嘅雞髀扒去骨嘅。個原因就係咧，雞髀嘅脂肪咧相對多啲嘅，唔鹹嘅，皮下有油脂。溫度咧夠嘅話，可以咧自己斬脆自己嘅。呢啲雞皮又乾又脆咧，首先啊，西人嘅做法咧，就用啲廚房紙咧反覆咁樣咧索乾啲雞皮啊，跟住皮嗰邊咧向上嘅，
我擺喺冰箱度咧冷藏幾粒鐘，唔封蓋啊，即係唔冚蓋啊。有追求嘅西人廚師咧都係咁做嘅。醃嗰陣咧就醃啲肉，好醃啲皮，放啲海鹽啊、黑胡椒啊、迷迭香啊，同時啲蒜粉，冇放咩醬油啊，冇放糖啊，冇放料酒啊。醃20-30分鐘咧就夠力噶啦。咁煎嗰陣咧冷鑊啊，將皮嗰面咧向下放落去先嘅，唔好放油啊，開細火等佢出油。呢度咧就好耐性啦，都係10分鐘左右啦，啲皮咧就好撚脆噶啦。中途咧就用個鑊鏟咧撳下佢咁樣嘅，等佢出多少少油啊。啲皮未定型嗰陣咧，千祈唔好反啊，一反六塵嘅。定好型啦，一鏟咧起身噶啦，跟住咧再煎肉嗰邊。用中火啊，慢慢煎佢2-3分鐘，加埋嗰啲黃油落去，再調啲蒜啊同埋迷迭香落去啊，仲有匙羹咧不斷咁樣淋嗰啲溶咗黃油喺面頭咁樣嘅，淋下。最尾一步啊，熄火，跟住咧靜置佢4-5分鐘，吸蓋啊，等用餘溫咧嚟搞熟自己嘅。咁啲汁咧就會回流啦，跟住咧一刀劈落去咧，嗰啲皮咧就會咔嚓一聲好撚脆嘅，你 feel 到嘅，食到口度咧你又 feel 到嘅，啲肉咧又嫩又多汁嘅啊！你食過之後咧，你覺得呢份雞扒咧收你70-80蚊，一啲都唔過分啊！仲好良心添，就執咗個擺盤，擺啲什麼番茄仔啊，同埋啲10咁低粒嘅嗰啲薯仔落去，再插2支蘆筍啊！又話整個乜實特製嘅白葡萄酒汁，係用九江啊溝啲長城搞出嚟嘅，收你150。你覺得咧可能仲抵過食7-7蚊燒雞嗰件嘅啊？但係啊，有一件咁簡單嘅嘢咧，而家啲廚師啊真係做唔到嘅，或者講啊係唔願意做嘅。你都傻閪嚟嘅，塞幾粒鐘整塊雞扒，我唔兜多幾碟預製菜。所以有時咧有啲錢咧就淨係得咧有耐心啊同埋認真嘅人賺嘅啫。你得10碟預製菜，分鐘咧都唔夠人哋煎一碟靚嘅雞扒咧賺錢嘅。靚嘅雞扒咧，人哋食完咧係會翻轉頭嘅。但嗰碟隨鳩便兜嘅預製菜咧，啲客隊2啖雖然老母之後咧就冇下次嘅。呢間餐廳咧叫做 Y Connection 啊，係響布吉島咧嗰個江西冷嗰個商場道裏邊嘅，叫 Y Connection。咁啊好撚多酒飲嘅，因為意大利菜啊好撚多菜都有得食嘅。咁啊大家嚟到咧可以試下呢個雞扒，但係啦我唔寫包單，你嚟到咧係好食嘅，因為咧話唔定換咗個可能第二個乸西廚師咧，佢夾兩期咁樣煎俾你，濕立立咁樣整塊好似 M 巾咁嘅嘢帶上嚟俾你食，咁啊唔出奇嘅。搞卡啦！打意大利嘅 label 咧，普通話叫做拿布勒斯啊。咁喺10個世紀嗰陣咧，係歐洲最撚窮嘅城市嚟嘅之一啦嚇。第一層嘅人咧都好好食嘅，你可以將啲咧啲麵餅溝啲番茄啊同埋橄欖油落去咧嚟做主食嘅啫。咁喺1889年，意大利嘅國王啊帶咗皇后咧就訪問嗰度嘅。咁皇后個名咧叫做瑪格麗特啊。咁當地嘅 pizza 師傅咧就有一個婆地 pizza 咧俾佢食嘅，裏面咧佢用咗番茄啊、奶酪啊同埋啲羅勒葉嘅。呢個咧我就見唔到佢有羅勒葉啊。啱好咧嗰3樣嘢咧就係意大利國旗嘅3隻色嚟嘅，紅色啊、白色啊、綠色咁樣。咁成日有肉食嘅皇后咧，都係講啦，好啦好食嘅。跟住咧呢款 pizza 咧，呢款 pizza 就命名為 Margherita 啊。從此之後啊 ，pizza 啲咁嘅河蝦嘅食物咧，就變成咗呢個階級跳躍嘅，成為咗國家嘅象徵。咁大家揀出個點 pizza 啊，點呢款嘅話咧，等於就撚咗個意大利皇后啦。不過今日呢間餐廳咧就好撚奇特嘅，據聞個主廚咧係意大利人嚟嘅嚇，全部嘢都跟足意大利做法嘅。但係咧，我記得響即係呢間餐廳嘅評論區度咧，有人講噶，你阿摩啊，點解意大利主廚嘅餐廳跟住有啲 pizza 有菠蘿嘅咧咁？其實 pizza 咧又唔係唔可以放菠蘿啊，只不過有菠蘿嘅 pizza 咧唔係意大利人發明嘅啫，係一個希臘人響加拿大發明嘅。意大利人咧就好嗨尊重傳統嘅，佢覺得咧呢啲北美嘅快餐文化咧係破壞咗佢哋意大利人嘅傳統嘅，唔關味道事，幾好味咧，只破壞咗傳統咧就唔得咁樣。所以某程度上啊，意大利而家喺國際上面同創新咧係搞唔搭法嘅，就係呢種傳統觀念咧導致㗎啦。不過啊，我哋少人哋守舊咧就少得好過癮嘅，但調翻轉嗰陣咧，例如白切雞點辣椒醬，我點都接受唔到。我連推廣呢種食法咧都覺得核突嘅，睇嚟咧我都好撚守舊㗎。不過啊，睇下點乜啦。如果點我哋太閪辣咧，咁啊冇問題啊，大家都要點咧就點嘅。不過太閪辣咧，
最好咧都係攞嚟撈粉啊、撈麵啊、撈飯啊，即刻升華晒嘅。呢個白切雞度咧，唔係嘥隻雞，係嘥啲太辣唔夾嘅。呢個嘢啊，嗰啲醬咧，好似屎咁嘅醬咧，味道幾好喎。打翻牛肉咧，就麻麻地啊，麻麻地啊。但係嗰個雞扒醬好食，所以但係正常嚟講咧係 OK 啦 ，OK 啊。鬼佬一定會覺得好好食㗎，即鬼佬嘅中意食嘢嘅口感啊！嗱，今日呢張單2099蚊，為到406蚊，咁啊個雞扒最好食嘅雞扒就係420G，420G 就為到幾多錢啦？80幾蚊啦，90蚊啦你當，咁啊99蚊有呢個出品，90蚊有呢個出品 OK 㗎啦。咁啊 pizza 就貴啊 ，pizza 200幾蚊，跟住嗰個牛扒咧，即係好似嗰啲屎撈嗰個牛扒就差啲啦，其他都唔貴啦。4個人食到咁樣2099，咁我覺得 OK 啦嚇，人均1嚿水多啲。下次見，拜拜。而家去天體海灘。這個繩子是有人特意做的啊。